實我從細到大都好中意畫畫嘅。咁即係學校有得畫啦。咁因為學校有唔同嘅 courses， 咁我最中意就係 art class 啦。咁我就大個咗之後就係大個少少 ，like 十三歲咁樣，我媽咪就俾我去學畫畫。Actually， 其實我好細個都有去學過嗰啲啦，但係就嗰啲係玩多，係玩多啦，同埋好多。好多小朋友一起畫同一幅畫咁嚟噶，唔係好即係唔係好專門，即係係咯，即係啲啲自己屋企都畫到。咁我即係正式學嗰啲素描嗰啲係13、12歲咁樣開始。但係一開始學係學素描先嘅。係啊，咁即係基本咯，就咁樣一步步咁。跟住你有讀嗰、那個珠寶鑑證噶嘛？係啊，其實。珠寶鑑證，我先係開始讀個珠寶設計嘅，咁又畫啊，可以設計自己嘅嗰啲珠寶，咁讀下讀下就讀埋嗰啲即係。你讀咗幾耐個珠寶設計啊？珠寶設計其實唔係好耐啫，但係因為係其實佢哋教你點畫，同埋嗰個大部分都係靠你自己嘅 creation 嗰啲可以畫到啲咩。小個我就不是很喜歡珠寶，但是現在大過了呢就越來越知道怎樣珍惜珠寶，而且真的覺得珠寶很漂亮， 是很保值，即是現在三馬袋那些很貴，你有時候買珠寶呢你是有個價值在這裡，那你可以 pass down 給你的小朋友